我老婆冇咗，你點還翻俾我？你再係咁阻住我執行職務，我就拉你翻去坐花廳。尊長，燕佢係咪落翻嚟啦？佢諗住落地嗰陣，唔小心跣腳跌咗落嚟，救唔翻，節哀順變啦。係你哋，依家我老婆冇咗，你點都要俾翻個解釋我。佢好地地，點會無啦啦撞邪啊？我知道晒，我係做唔到嘢。依家換唔成親，你哋仲唔俾翻楊花我？你解釋俾我聽，唔俾，咁你哋咪好着數？咁我就唔慘，老婆冇咗，親換唔成，你仲好意思留我阿妹喺你哋屋企？佢前排仲好地地㗎，無啦啦點解要反抗呢？明明只要低聲認錯就可以解決，係會俾人打鬧幾下，但至少唔會死啊！其實我一開始都唔肯㗎。係啊，佢都想走㗎，咁但係點走啊？走咗，阿哥就換唔成親，仲會俾人打，鬧佢一不潮女。唔通我只能認命，一生喺後院蹉跎？經過燕燕嘅事之後，而家兩家不和，楊花都唔知佢哋會點樣安置自己。原本湊合過嘅日子就已經好苦啦，喺呢件事之後，更加唔知會唔會好好地咁對佢。返去阿哥度，怕唔係又會成為新一輪嘅交易籌碼吧？諗到呢度，楊花心中不免對燕燕生出一啲怨氣嚟。我阿哥就算樣衰，至少都可以講嘢啊！但你阿哥連嘢都講唔到啊！我夠委屈咯，但就算係咁，我都可以忍。點解你唔得啊？如果唔係因為你，都唔會搞成咁啊！如果你認咗佢，日子就算唔好過，都可以繼續過落去。但係依家變成咁，我冇得揀啊！我咩都冇得揀，冇得揀啊！阿妹，小心啊，唔好再向前行啦。點解啊？咪今日變咗雀仔嗰個女仔咯，突然間撞邪咁晦氣，你都係唔好行呢邊啦。我哋村有啲咁嘅地方咩？唔係話唔小心跌死咩？點解會咁？咦？呢啲血又係？通知你又係嘅，點可以射死佢呢？先唔講同你冇咗老婆，嚇親其他人就唔好啦。仲有啊，你哋記得聽日請大師嚟作法，記得要偷偷地，唔好俾其他人知啊。放心，嗰邊我會處理，條村唔會有事嘅。再加埋佢又生羽毛又識飛咁，仲算係人咩？唉，嗰把弓記得留低，希望唔好再啲咁嘅事發生啦。點解會咁樣啊？唔係淨係捉佢落嚟咩？你做咩突然間走咗啊？周圍揾緊你啊！啱啦，你跟我返去先，同佢哋嘈咗咁耐，哼，終於話肯俾返我老婆我，都算佢哋有良心，所以你跟我走就得啦。呢排唔使返佢哋嗰度。
你做唔落嚟？妖精，妖精！遲早我要收拾你。老婆仔，老婆仔，就飛過嚟俾我哋睇下。快啲落返嚟！落嚟啦，認命啊，燕兒！我明白啦，係我哋喺個吃人嘅陋習殺死咗你啊！你明明已經有咗反抗嘅勇氣，長出咗翅膀，你明明可以就咁飛走噶，你唔應該死噶。我原本都以為我冇得揀啊，其實唔係啊，唔理我反唔反抗，日子都唔會好過噶啦。咁不如好似你咁搏一搏，我未試過，又點知唔得呢？你係燕燕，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我想逃離呢度啊！我哋唔可以再留喺呢度噶啦！你嘅反抗係啱噶，我而家明白啦。求下你俾我喺度做嘢啦，我好捱得苦噶。你走啦，改幾多次都唔請女人咯。只要俾啖飯我食就得噶啦，求下你啊！唔好意思啊。識唔識睇路啊？對唔住啊，我唔係特登噶。妖，睇路啦！喂，咪住先。喂，你好熟口面喎，你係我醒起啦，你唔隔離村個楊花？紅喜嘅阿妹，係咪隔離村逃走嗰個啊？人哋周圍揾緊佢啊！我唔係啊！你哋認錯人啦！你仲喺度狡辯，有冇認錯人帶你翻去咪知咯？結咗婚仲周圍走，好彩俾我哋捉住咗啫！放開我啊！我唔想翻去啊！放過我啦！求下你哋放過我，俾我走啦！